喂，好，呢球幾型嘅？首循環咧係大步炒完。好晒。我一頭嘅習慣係睇佢手球，就經常睇唔到手球。我今晚真係6北搶係啱啱先要。咁我唔想係咁圍住個閘啊嘛。呢隊青年軍都係佢。背就做好防守啲人。呢隊超青都係佢教嘅。你見到元朗都用北搶。我正防守都幫唔到你，我一定要上。咩？雖然我覺得我心急咗好多，但係點啊？我上去幫手先，你阿爸揾你阿爸。哇！咁撚高拜拜。個防守啦，入禁區大概1-2秒左右嘅。草場始終都係唔吸運動場，咁大個看台，真係有架啫。唔係想啊，所以他實對。俾啲來天水圍。來天水圍咧。佢成日都唔用天水運動場嘅。落翻嚟啦！佢唔係青超嗰啲啊，會安排2個禮拜會有一次。天水圍個場好成日都冇乜點用嘅。係啊，用得好少嘅。要出啦！係啦。喂！哇！風有腳啊！風有腳啊！我影嗰陣時，12、13年前啊，嗰陣時都冇湖山嘅，之前係零湖山嘅知喎。有冇人幫佢咧？有烏龍頭啊！好似烏龍頭。
搶到！原來阿羅俊嗰啲傷咗，怪唔得冇用。重心就射單刀喎，講緊，原來俾人夾緊嘅。但係推嘅話，如果你唔跌，其實唔吹嘅。係啊，你繼續俾佢噶嘛，你仲係。去到！射啦！哇！好嚴重啊，單場。佢哋都3肥鬼仔都好有速度。繼續人啦！阿強移過嚟。得啦。射手應該咁樣，冇人 block 就射。阿源都38啦，係嘛？甩咗手。係。3啫嘛，23之後就冇咗佢份啦。元朗嗰班除咗劉志樂之外，都冇一個係睇到即係。哇！入到未啊？頂啊！如果佢掉開咗，佢又唔撚你。哇！未到。出波嚟。你嗰日咪影咗啲有8球波俾佢睇喎。不。啲彈波翻咁，哇！真係咁呢個追啊！嗰陣時彭超賢啦、Vincent 嗰啲踢超聯都係揾唔到幾多入場機，而報熟晒。俾啦！因為佢覺得啲人喺佢身邊，所以佢傳。係啦。加70都還好嘅。我關鍵佢踢得好唔好咯？咁當都係啦。真係陰公悶到你。70同70都話隻高高。哇！都行犯規咩？
己去喎。佢得嘅嚟㗎，其實佢得嘅。啲波係幾差嘅，你攞 Y shot 咯，你攞 Y shot 咪。唉，冇咗㗎。冇辦法參考，哇！真係冇辦法參考做11人嗰啲。但係如果係真係要翻屋企練戰術嗰啲係我哋呢啲。係啦，就係咁睇嘅，但係咁又係好悶嘅，係冇人去睇嘅，係教練啊。睇唔到要出色。佢成日話，唔係香港啲比賽咧，係長期都唔夠 VAR 咯。你揾個僆仔唔讀書去，就咁踢石地自己睇。其實嗰個企定。上嚟仆街！佢點解？唔知點解要交俾人？誒，去到。死啦！哇！打上大咁嗰陣時。咁都拎到。哇！咁樣癲？OK 喎。跟住點出咧？就冇人幫，自己一個。哇！9出大法。第二點，哎呦！呢個唔係後黃威上揾翻嚟。都2-0啦。寫得揼嘅，舊年都唔係咁太好。因為佢仲，因為佢依家比晒啊！哇！比晒啊！因為佢比。我都唔明喎，點解要上呢度要夾硬升4個出嚟？黐線！越早。跟住你咪今季夾咗嗰啲波咪隊人啦，公民。佢就領先緊，去咗之後佢又唔抌本出嚟，以為有浩運同觀塘食硬咗個盤。57唔醒啦！都係揸球啫嘛，大波好少少都唔使搞咁耐。咩嚟㗎？正常球證係避唔到係合理嘅呢波。係真係。咪就本日精華咯，本日精華。
最後攻擊，哇！冇。